有多冇少噶。攞啲山楂嘛，山楂杞子我都有噶吓。你想沖咩茶飲，想煲咩湯飲？啊，落雨就冚住咗。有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山楂係7蚊9個吓。多謝晒，多謝晒支持。7蚊9係一半噶，靚噶，呢隻山楂係靚個，塊塊都均勻靚個。北芪啊，北芪有冇啊？你屋企啊？呢個就係北芪甘肅啊吓，山楂北芪泡水飲。哇，山楂北芪啊，知嘛？阿指點迷真，早講啊，落雨啊，你都識得睇手個，你又唔早出聲，乜嘢有講2次啊？呢個係北芪啊，北芪啊，係啊，北芪就黃芪啊。甘肅啊，呢個係咪有回音啊？我個睇先，有回音係咪啊？等我關咗佢先。仲有冇回音啊？冇回音啦係咪啊？乜嘢東東啊？阿兩號，嚟買啲牛大力啊，5支毛肚翻去煲湯啊！係啊，買啲5支毛肚啊！仲有咩？冇啦係咪啊？嗱，冇啦，冇回音啦。嗱，小黃車啊，關啊，煲湯嘅都有啊，泡茶嘅又有，冇回音啦，係咪？呢隻北芪而家又有少少啫，係咪啊？係咁嘅咯，唔係好大個回音啊！你哋聽到有回音嗎，星哥哥？嗱，呢個北芪啊，呢個係北芪啊，巴戟啊嘛，你要巴戟啊？呢隻係北芪，呢個心好靚噶，呢個北芪嘅心啊。係啊，買北芪你要睇佢個心，邊度又講2次啊？有回音係咪2號？唔清楚啦，可能壞咗啦。嗱，呢隻牙刷又靚嘅喎，呢個係3少牙刷啊！嗱，換牙刷啦，快啲換手機啦！哎呀，換手機，我而家仲未有實力換手機喎。旁邊嘅聲音應該就係旁邊嘅聲音啦。我旁邊有人賣黨參噶嘛，努力緊啊，搵多啲米，
勤力啲擺攤，勤力啲擺攤啦，就等我買翻台新嘅手機。老公都換埋，就邊個幫我養仔啊？你啊真係搞笑咯，老公冇得換個。早晨啊，上娥，早晨啊。